如果你好驚曱甴咧，你一定要睇，一定要睇，價格性比極高極高，呢個係超正，用幾年都唔會變形咯。佢真係好靜咯。Hello，又係我啊，歡迎嚟到 PicPic Channel 啊。今集我想同大家分享5樣表面上係9唔搭8，但實際上係超級適合香港嘅夏天，而用咗係會大大提升生活嘅幸福感嘅5樣好物。香港嘅夏天真係好恐怖，出街已經熱到溶㗎啦，換床單被單又換到燥底，然後最恐怖嘅係咩？屋企有曱甴啊！呢幾樣生活好物真係幫我度過咗香港最恐怖、最熱、最潮濕嘅夏天。尤其是我最尾講嗰款曱甴藥，如果你好驚曱甴，而你屋企又有寵物嘅話，你一定要睇到最後。因為如果有一隻曱甴飛入咗我嘅屋度咧，我係會唔返屋企嘅。呢款曱甴藥真係幫咗我，真係救咗我一命。而家介紹第一樣係 friend 買嘅好物，就係呢個咁可愛、咁的式嘅電風扇。你唔好睇佢咁細把，其實佢風力咧係超級強勁嘅。我有咗呢把風扇之後咧，我根本上係冇買過其他風扇仔。首先顏色佢已經係爆燈嘅啦，佢呢個咧係一個幻彩嘅白色嚟嘅，即係話咧佢唔係白色咁簡單，佢係有啲彩色喺度。佢個面咧係仲有少少靈靈地嘅，咁佢有兩隻顏色，一隻就係紫色，一隻就係白色。我覺得兩隻都超級靚，因為咧我自己咧就想好襯衫，所以咧我就揀咗白色，同埋仲要佢可以孭㗎，自己調校長短，你可以斜孭啦，同埋掛喺呢一度咧都完全 OK。佢自身係極度輕，係無感咁滯，然之後咧尺寸咧一隻手嘅大細啦，呢個真係一個好重要嘅重點。佢真係唔使點叉電，佢嘅電嘅續航能力係極高極耐，我基本上叉咗一次之後呢，我可能1個月先叉一次，我都算係經常會用佢嘅。同埋仲有一個最勁嘅嘢就係佢真係好靜咯。譬如我開到最勁啦，第3檔，我唔知道原來佢係咁靜㗎，直至有一次有個客人咧拎住把風扇入嚟，咁咧佢瞓喺度嘅時候咧，佢都繼續吹嘅。哇！但係佢個風扇咧係勁嘈，係真係嘈到好似打樁機咁，真係好嘈。呢一部咧又唔使叉電啦，個樣又靚又輕啦，佢仲要品評為係呢個香港消委會咧話係即係5星星定唔知幾多星星嘅好評風扇嘅。我都係因為個店員咧係咁樣 sell 我咧，我都好耳仔軟，忍唔住咧我就買咗。但係我覺得佢冇介紹錯，我買咗之後係冇後悔。如果你有懷疑嘅，你自己可以去 7-Eleven 試下先。你試咗啦，你覺得 OK 先買。跟住第2樣咧都係超級適合夏天使用嘅，就係呢張涼感被。嗱，我自己有個習慣嘅，我最少咧2個禮拜咧就會換一次床單嘅，但係換被單咧我真係覺得好麻煩哦。但係夏天咧仲要更換得比較密啲啦。喺香港嘅一啲千色店嗰啲商場見到一張涼感被咧，就好似200零蚊定咁上下價錢啦。咁咧就話可以用洗衣機洗嘅，我就買咗啦。咁我摸到個質地咧，其實都好滑㗎，都好舒服。嗰張我都用咗1年㗎啦，我都覺得好正嘅。每2個禮拜我洗一次，咁就算真係霉咗咧，我就都可以掉去裝埋嗰張啦。我咧就見到喺拼多多咧有類似呢啲涼感被，咁佢價錢咧係1/3咯。咁嚟到咧就係咁樣一張咁樣嘅被啊。嗱，確實嘅呢一張咧係嗰張嘅1/3價錢，所以咧佢會係比較薄身啲，同埋細張少少嘅。但係如果1/3價錢咧，可能你買一張我嚟喺公司冚，或者你擺喺個梳化度，有時睇電視嗰陣時冚下咧，我覺得唔錯喎。我覺得呢個價格成比都幾高啊！我而家咁樣攬住都超舒服咯。呢張被就係呢副素顏眼鏡。點解今日我戴住佢咧？其實我呢排係有啲攰，瞓覺個質素唔係太好啊。咁諗住用呢個素顏眼鏡咧去遮一遮我嘅黑眼圈。呢副眼鏡咧我喺淘寶買嘅，佢嘅價錢咧係100零蚊左右。咁點解我買冇度數咧？因為我講過啦，我好深近視㗎嘛。咁如果我買有度數咧，一來好貴啦，二來你又見到呢個框咧咁大咧，如果我買到我1000度嘅度數咧，個鏡片會勁厚勁重啦。即係佢係深啡，佢唔係黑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啲咧係有少少玫瑰金嘅金屬邊框啦，即係佢唔係金色，佢唔係好金咯。咁有少少 vintage 嗰個感覺啦。除咗落嚟咧，其實佢嘅質感咧係唔錯嘅。我知呢啲素顏眼鏡咧可以好平，10蚊都有一副嘅，拼多多可能都唔使10蚊就有一副。真係1分錢1分貨嘅。我嚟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質感係唔錯嘅，係值100蚊嘅。佢真係個質感咧好實淨喎，唔會鬆飄飄咁樣噶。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啲大框嘅眼鏡嘅。咁因為我塊面都幾大其實，咁所以我就可以配合一啲比較大嘅眼鏡咯。你哋就要自己睇翻你哋自己面型啦。
跟住就有觀眾朋友仔叫我介紹化妝掃。我諗我90%嘅化妝掃咧都係淘寶度買嘅，但係都跟咗我好多年啦。我 keep 化妝掃咧係有一手嘅，就算你俾支好平嘅掃我咧，我都可以 keep 得幾好同 keep 得幾耐嘅。因為咧我每個禮拜都一定最少洗一次化妝掃，同埋咧我洗完之後咧會平放佢嘅。但係我洗化妝掃咧嘅物料唔係咩貴嘢嚟嘅啫喎，我係用 Johnson Baby 呢一隻嘅唔驗眼嘅洗頭水去洗嘅啫，我咁多年都係用佢嚟洗，其實又乾淨又企理嘅。嚟緊我介紹嘅化妝掃咧係價格性比極高極高，我就要講一講點解我會識呢個化妝掃啦。其實我自己咧都有睇小紅書嘅，咁我就好中意呢個化妝師嘅，佢咧係一個內地人嚟嘅，好少中意內地嘅化妝博主嘅，係唯一咧就係佢，我真係覺得佢無論係嗰個品味啦，同埋嗰個技巧都好到位嘅。佢咧就出咗一系列嘅化妝掃，我買晒啦。佢出埋嗰個化妝粉撲，我都買咗，真係好用，真係好用。你見到佢係49蚊兩個，佢就送埋呢個盒俾你嘅。嗱，呢個盒咧係咁嘅，係咧佢有啲窿嘅，呢個盒係。你有時洗完半乾濕，可能未乾晒，乾咗70%，放落去你唔會發毛啊嘛，幾貼心啊！呢個係超正。好貼㗎，呢啲鼻翼位咧，佢可以好貼咁撲實啲粉底去你皮膚入邊，佢個型係設計得好正咯。然之後佢夠大咧，呢啲位你可以咁樣，跟呢啲位你可以咁樣，好人性啊！我覺得佢嘅設計，佢成日都斷貨㗎，所以大家見到有咧，你真係可以買。我已經買咗佢2 set 嘅化妝掃，佢有一 set 係粉底 set 啦，跟住有一 set 係全彩妝系列啦。我唔會逐支講，我講幾支係真係勁正嘅。我呢一啲化妝掃咧都係纖維毛嚟嘅，纖維毛有纖維毛嘅好，動物毛有動物毛嘅好。咁我自己本身都有動物毛嘅化妝掃嘅。咁如果呢一堆300幾蚊10幾支，我話俾你聽係動物毛，你都唔信啦。已經係洗過2次兩3次啦，有啲咁 so far 咧都係 OK， 冇特別甩毛甩得好嚴重嘅。第一個咧，我覺得一定要買嘅就係底妝嗰 set 裏邊嘅一支掃啦。呢一支咧係平頭嘅底妝掃，佢可以推到個粉底咧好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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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啲一般 liquid foundation 啦，滴少少喺個手背啦，即係我終於明白咧點解啲人中意用手上粉底液啦，佢真係會拖到咧個粉底液好薄啦，同埋咧好均勻啊。跟住如果你覺得厚咧，你就即刻咧用呢個 pot 咧去咁樣撲翻多咗嘅啲粉底，咁你就唔會有粉痕啦。同埋你可能會問咧，呢個掃有冇粉痕咧？我都有1 2支呢啲咁嘅掃嘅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冇粉痕嘅。同埋呢啲咧，我用1 2次我就會洗噶啦。你如果用1 2次你唔洗咧，到第3 4次咧，佢個粉痕出現嗰頻咧就會再明顯咯。第二支係一個遮瑕掃，遮瑕掃咧佢個頭唔大唔細，剛剛好。因為前排咧我個嘴側邊同下巴咧就有啲暗粒啦，咁啊成日忍唔住擠佢就好多印啊，咁所以咧我就成日都要遮瑕。就算我唔搽粉底咧，我都想遮咗啲印佢咧。我用呢個咧係遮得好好咯。就算我而家上晒粉底咧，我可能再之後再補咧，補得好啱啊，可以鋪得啲遮瑕膏好薄啊，可以好精準咁遮到嗰個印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價格性比好高，都幾好用。第3支咧，我好中意咧就係呢個胭脂掃，係啦，斜角胭脂掃，佢可以上粉狀好睇啦，佢上膏狀、液體狀都係好好睇。呢個掃頭咧好實在嘅，佢實得嚟咧，佢唔會太過深色，太過實啲色，但係佢又唔會太過鬆散喎。咁所以佢嗰個質感咧係啱啱好喎。我係好憎嗰啲好粉感噶，我係中意好薄、好輕薄嘅。我寧願之後補妝咧，我都唔中意個妝太過粉嘅。我咧中意咧用啲粉餅咧係咁樣輕壓去壓實啲胭脂啊、遮瑕，所以我覺得佢係超好用。呢啲乜嚟嘅咧？佢呢個海綿頭嚟嘅，即係平時你去買嗰啲眼影咧，咪有2支嘢嘅，就係嗰2支嘢伸長咗咯。呢盒嘢咧係 3CE 嘅閃品嚟嘅，但係其實你攞手指上咧，佢係唔係好上到落隻眼度嘅。跟住頭先咧，我係用呢一個大泡泡呢一邊咧上落嗰個眼珠位咧，哇，好上色。平時我用唔到啲色啦，我用呢支嘢咧，我用到晒咯。平時咧係上唔到色㗎，係冇色㗎。跟住你睇下而家，你睇下。已經係有晒色㗎啦。嗱，如果你用嗰啲眼影附帶嗰支嘢咧，又太細，哇！呢個啱啱好啊，呢嚿嘢。跟住咧，仲有一支掃咧，我覺得都係不錯嘅，就係佢最大支嗰支。嗱，雖則佢係一個纖維毛，但係超滑超舒服。我用呢個咧，佢有個少少尖位咧，我上碎粉咧，哇，又薄，然之後又貼。有時我會攞佢咧嚟做一個陰影嘅。其實你打陰影咧，點解啲人會變咗兩行啡色咧？係因為佢哋太實啦，即係唔夠散啊！你用呢個咧，哇！你就算加幾多咧，佢都唔會話變咗兩行啡色，係人都知你打咗陰影啦。佢呢個係好自然嘅，好舒服，即係仲畫過我隻狗仔啲毛。你又可以愛嚟做碎粉定妝，跟住佢又送埋呢啲套啦。我諗而家好多都會送啦。呢個生果套套住啊，保護住，用幾年都唔會變形咯。
如果你好驚曱甴咧，你一定要睇，一定要睇。試完咧，我上年7月咧，我屋企嘅廚房咧，突然之間咧嚟咗一啲不速之客啦。咁佢哋喺落地生根喎。點解我會知佢哋落地生根咧？就因為出現咗啲好細嘅曱甴。你唔好以為出現大曱甴先驚，其實出現呢啲細曱甴咧先係最恐怖。因為細曱甴咧等於其實佢已經喺你屋企有個竇啦。因為大曱甴有機會佢喺出邊躝入嚟得一隻，但係細曱甴咧係好多隻、好多隻、好多隻。嗰期咧，我係諗住一隻細曱甴唔理啦，點知頻密地出現喎，直至咧有一日咧，直情係我煮緊飯咧，佢又躝出嚟啦，煲個水咧，佢都已經係躝出嚟㗎啦。咁證明佢哋已經係唔知生咗幾多個 BB 喺度啦。咁嗰陣時我都已經克服咗困難去嘗試自己去解決咗啲細曱甴嘅。咁但係都係治標唔治本㗎嘛。跟住我用咗好多唔同嘅殺蟲水。我屋企有小狗㗎嘛，咁我就用咗呢個人畜安全呢一隻啦。呢一隻咧都 OK 嘅。但係你屋企有狗咧，你都一定要長俾一支㗎啦。橙色嗰隻係好大陣味，長效係好 work 嘅。但係真係好大陣味，跟住紅色嗰隻咧係冇乜味嘅。如果你見到曱甴你噴佢咧，佢唔係即刻死嘅，佢慢慢死。咁所以你兩支都要有嘅。支針嗰啲咧，有啲嘢懟出嚟咧，嗰隻咧你又要有。嗰啲係好大陣味，噴啲蠟。有人教我咧就話1個月噴一次喺啲雪櫃啦、嗰啲廚房底下嗰啲罅度，因為如果你個廚房你煮得嘢食咧，就一定好容易惹曱甴嘅，尤其是香港潮濕炎熱嘅夏天。跟住仲有一隻泰國曱甴藥，如果你去泰國咧，你就一定要買幾支翻嚟。泰國買30幾蚊，香港買60幾蚊。佢真係 work 嘅。將嗰支嘢咧，好似個牙膏仔咁樣擠落個錫紙度，咁擠落錫紙度，跟住擺喺啲曱甴會去嘅地方，例如嗰啲櫥櫃底啊、廚房嘅地面啊嗰啲。但係你唔好俾小動物接觸到。隔咗1頭半個月咧，佢哋就會冇晒㗎。跟住我又買咗呢支陀寶嘅曱甴藥，又係咁樣擠㗎。我唔知係我自己急啊，定話我已經之前已經用過呢一招啦。咁所以咧，好似唔係好 work 啊。我到最尾就用咗呢一隻小紅書買嘅，我覺得自己係俾人呃咗嘅，因為呢包咁嘅細細地嗰包嘢咧係80蚊嘅，但係嗰陣時我真係冇計可施啦，就教我點用咧，就開水攞個樽跟住噴，重點係人畜安全啊，哺乳類動物都 OK 啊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根據佢指示嘅方式就噴啦，咁噴完第一日咧，佢第2日咧、第2、3日咧就開始出現死曱甴㗎啦，佢話係正常嘅，佢話如果出現死曱甴咧，就代表你屋企都幾多曱甴啦，咁開始如是者咧，第2個禮拜、第3個禮拜過之後咧，好似1個月度咧就冇晒啲曱甴，係真係冇晒，到今年嘅夏天咧。都冇，我好似1個月都會噴一次呢個殺蟲水嘅，唔知係咪咁樣咧？就而家就再冇曱甴啦。咁當然我廚房嘅衞生咧就已經係完全徹底咁改善咗啦。因為之前可能個抽油煙機咧唔係好得啊，吸唔到啲油啊。你哋都知我換咗個抽油煙機之後咧，我就算爆炒咧，佢又真係吸到晒。我個廚房係乾淨咗好多，少咗好多油煙。而家咧就真係冇晒曱甴啦。我就想推介呢個曱甴藥俾大家。咁但係咧頭先我所講，我覺得自己係被呃㗎嘛。我喺拼多多買咗呢包，我覺得一樣嘢，但我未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都冇曱甴，我點試啫？我試唔到噶嘛。咁所以我咁樣講咧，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如果你同我一樣受到曱甴嘅困擾，你真係無計可施啦，你又唔想嘥錢，咁你喺拼多多買我呢隻懷疑係同我80蚊一樣嗰隻曱甴藥，你試下得唔得？以下咧係真實，我累積咗咁耐 KO 咗曱甴嗰個經驗，無私地分享俾你哋，因為我都唔想大家受曱甴困擾。上一次就話去水療嗰段片要遲啲先啦，因為前排有啲唔舒服，咁我可能下1、2段片我先會去嗰個深圳高級水療啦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咁下條片再見啦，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段片啦，拜拜。上一段片咧嗰個胭脂液咧拼多多，我真係買咗4隻色㗎，4隻色買晒翻嚟啦，好似10幾蚊啫，呢度20蚊都唔使，你拆啊，真係自購嘅呢個。Thank you for your